嚟試下出迴旋處嗰個反應，轉彎睇下側唔側啦，個傾側度會唔會比以前好咗啦？冇咁側啦，冇側嘅感覺，好服啊，好咬地嘅條胎。好，我哋跟住呢度上，呢度上橋之後就挨右手邊落翻荔枝角，轉埋呢個彎，係啦，右手邊條線，再前面就一個彎。好啦，試下呢個彎啦。比較急啲喎呢個。好啦，試咗呢個彎之後，感覺點樣咧 ？OK 啦，完全冇打側啊架車。OK， 冇側嗰種感覺啊。完全其實有嘅，只不過就冇得，係啦，啲啦，比以前係好咗好多嘅。之前抄完啦。明白。操控上面都可以把握到啊，掌握到啊。咁試完車喎，咁問一問車主整體表現啦。咁呢部換咗 Koni 嘅避震之後，對呢部車有咩唔同咗咧？入彎俾到好大嘅信心咯。唔使特登收油咯，入彎之前。係。咁舒適性咧？舒適性 OK 嘅，坐人都舒服我諗應該。係後面嗰個咧，舒唔舒服啊？後邊先。啱啱坐冇咩嘅。係 OK， 明白。咁你同同未換嗰時好啦。OK， 咁係啦，咁仲有個過嗰啲凹凸路咧，個感覺咧有冇唔同到咧？緩衝咗咯，靠佢。係咯，冇咁朗，冇咁拋其實。冇咁拋添。係咯。好 OK， 咁呢套咧就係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嘅避震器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，有 WhatsApp 版俾你163709933啦，電話27807943嘅。我哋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好，唔該晒。